外邊嗰啲都仲滿足唔到你嘅話，咁啊要入裏邊啦。裏邊咧就大量地買。咁啊，呢啲係機打咯，嗰啲手寫有靈。冇錯，發財啊！祝大家發財啊！而家啲阿爸阿媽年紀大嘅，冇講阿爸阿媽，連我哋都係太鹹又唔得，太甜又唔得，就係艇仔粥。艇仔粥睇上去都幾靚喎。咁呢個係19蚊牛肉炒河粉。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咁啊差唔多到農曆新年咧，我哋要買好多嘢嘅。咁啊一來係送禮啦，咁送禮咧就要送俾我爸爸媽媽啦，又要送俾佢爸爸媽媽啦。雖然啊都會回翻不少，有時仲回突咗，咁但係程序就要做嘅。咁又或者會買一啲喜慶嘅嘢啦，利是封啊。糖果啊咁樣擺喺屋企嘅。咁啊喺廣州咧，傳統意義上咧，一個地方去嘅咧就係邊度咧？就係一德路買㗎啦。咁只要大家但凡有少少要求嘅話咧，想嗰個年啊精彩啲嘅，因為親戚朋友多咧嚟探訪你咧，你冇理由人哋嚟到你度拎咗好多禮，你冇嘢還俾人走，咁屋企點都要擺啲嘅。咁咧，以前咧，我哋好多時候都係一德路買。而家有多方法啦，譬如話我哋嘅三寶啊，咁諸如此類。不過咧，一德路咧都係一個採購年貨最好嘅地方嚟。以前係海珠廣場地鐵站，今日就帶大家去一德路買年貨，喺嗰個方向過去嘅。仲有一間好有趣嘅便利店喎，咁啊都係呢間嘅，大概係一個鐵皮屋裏邊㗎。咁裏邊係買完嘢食之後咧，就可以坐喺呢度慢慢嘆咯。嗰度幾好啊，仲有一自助寄存行李㗎。為一個遊客，你嚟自香港啦、澳門啦，咁啊喺對面落個車喎，你想去一德路行下咁，但係你又可能會推住行李，酒店房又未必 check in 得到，咁點辦咧？你就可以將啲行李寄存喺嗰度，就係嗰度啦，寄存行李。咁啊對面咧就係賓賓。喺巴士落車嘅地方，呢度咧就係海珠廣場地鐵站啊。不過呢個位咧就要行落去嘅。咁當你行咗出嚟之後咧，你就可以繼續往西邊行啊。咁我哋就喺呢度過馬路，哇！嗰啲箱咁誇張嘅喂，嗰啲係咩嚟㗎？好似玩雜技咁嘅嚇。係啊，到過年嗰陣就係咁㗎啦。係啊，咁你喺路上咧亦都會見到有人拉貨過嚟啦，又或者有啲本地街坊買咗嘢就攞翻去啦。咁佢會見到佢手頭上拎住啲假嘅花啊、燈籠啊，細個又有，大個又有，咁就喺嗰個方向。如果你唔想行咁遠嘅，咁咪直接喺賓賓呢度買咯。買個太陽能嘅招財貓咯，30蚊一個㗎咋。又有一啲揮春啦，細隻字嘅，甚至乎蠟煲壺都有喎。同我哋上一集咧去到順德見到嗰啲都係一樣咁有創意㗎。早幾日我就問過觀眾話喺海外能唔能夠中到大吉，咁啊好多觀眾都答覆到我啦嚇，係梗係可以咧。其實問之前我都知道可以嘅，亦都唔會擺喺戶外嘅。呢盤吉超大啊，係啊，因為怕俾人擲走咗啊，所以要封住咯。不過都俾人擲咗不少啊上邊。經過兩盤大吉之後，慢慢往前行就會見到開始有嗰啲年貨賣啦。呢度有好多燈籠福字啊，其實呢啲咧過咗聖誕節咁上下開始，佢哋就要擺出嚟㗎啦。因為如果批發嘅話咧，太遲唔得㗎。仲有蠟煲壺添啊！睇上去好似同我早幾日攞到嗰個蠟煲壺爭咗幾隻牙咁嘅。屋企咧懶啊，唔中意擺鮮花，又或者會攞啲假花翻去點綴一下嘅話，呢度亦都有不少選擇嘅。會點綴一下嘛？仲有一啲獅子頭啦，呢啲咧可以做掛飾啊，掛喺個門口啊咁樣，可愛。
啲小朋友見到就開心啊！咁梗係少唔到有利是封啦，一德路係絕對會買得到利是封。個咁樣嘅燈籠要幾錢咧？先頭嗰個老細就講啊，40蚊就得㗎啦，係一個嚇，記住。對面就係星環廣場，早幾日嘅影片就同大家講過，我咪話去東莞之前咧先充好電，因為荔灣路封路，所以充唔到，走咗過嚟呢度充，咁啊食咗個貴價早餐嘅，咪就喺呢度咯，好貴，唔好講貴嗰啲啊，我哋繼續行啦。喺地鐵站出咗嚟之後咧，你一路往下一個地鐵站叫一德路嗰個方向行咧，咁你喺路上會經過幾個商場嘅，咁啊，譬如話萬寧廣場啦，咁佢有賣玩具嘅，到農曆新年時間咧，之前咧佢都係會賣一啲賀年嘅東西啦，咁然之後再後邊咧，譬如話有德寶啊嗰啲咧，都係會有好多賣嘅。咁啊，一定係揀得到你啱你心水㗎啦。咁啊，甚至乎咧，你再往後邊行去到一德路咧，就買乾貨海味啦。咁啊，買乾貨海味，然之後咧再買利是封，一條路乜都買得齊。前呢條叫解放路，咁喺呢度開始會見到好多嗰啲燈飾嘅喺對面。話連鎖條街。係啦。咁當你過咗解放路呢個路口之後咧，就開始好旺嘅。先頭我哋行過嗰條都已經算係叫一德路嘅啦，不過後邊會再旺啲咯。每一個人咧都係大袋細袋咁啊。上一集咪同大家講過，話到新年之前啊會買啲鞋啊、買啲衫啊咁。呢習俗咧都有不少人係會跟翻嘅，會一樣係咁做嘅。剛好亦都會有一個中旅巴士經過。應該翻去海珠廣場，猶如行花街一樣嘅喎，嗰啲共享單車擺滿喺呢度啊！咁啊，前邊呢度就係賣年貨嘅咯，萬寧福運街佢叫做喺戶外嘅。於右邊呢度行入去咧，就係賣玩具嘅批發嘅，批發零售都有㗎啦。咁佢你要問佢咯，有批發定零售啊？咁就得㗎啦，有。佢哋會賣俾你嘅。咁另外嗰盤大吉幾靚，幾大盤，上邊會掛滿啲利是封。另外咧個頂嗰度一定係會有嗰啲綠色啊，要生到好高咁樣先至係好㗎。咁下邊就點綴少少紅色嗰啲應該叫聖誕葉啊，我唔記得個名啊嚇。再往上咧就先至可以係菊花，菊花一定要，因為菊花咧會有黃色啊，黃色先喜慶㗎嘛。先顯得啲紅夠紅㗎嘛。哦，呢邊就已經係咁多賣㗎啦，賣餅㗎啦，賣後邊係賣餅嘅曲奇。呢度仲有大禮包，68蚊一盒，又或者糖咯、蛋卷咯。呢邊就都係賣緊啲掛飾啊，好多款類唔同選擇。價錢亦都唔係太貴嘅，不過佢冇寫價錢。呢啲咁咧10蚊嘅吊住嘅，即使話呢一個上邊有隻貓10蚊嘅吉祥如意，或者呢啲咁啊，只需要5蚊，5蚊係一塊，咁你要買2塊嘅嚇。利是封咯，10蚊5盒，佢仲要係數碼字體嘅，自己掃完10蚊喺度，咁就俾錢咁就得㗎啦。呢度仲禁止佢哋嚟擦鞋添啊！寫埋英文啊！下邊仲講埋法例係點樣嘅，繼續行啦。咁啊喺呢度咧，仲會有一啲年貨賣啊，雲耳啊。咁雲耳咧，因為我哋買年貨咧，除咗好睇以外咧，其實都係會食㗎。咁有啲嘢咧，你唔可以買翻去，淨係好睇㗎。年貨裏邊咧，我哋買年貨咧都要遵循呢個原則啊，個盒要靚，要喜慶。咁但係咧拆開咗之後咧，你要食得落先得嘅。譬如話平時可以蒸下冬菇啊咁樣樣，一買啲蠔豉翻去煲下湯啊，咁諸如此類咯。呢啲咧就係影下相，過年間屋喜慶啲咁嘅。啲小玩具可以俾小朋友玩，5蚊嘅，呢啲板嚟嘅應該係。單車賣添，後邊嗰度450蚊嘅，算平定算貴咧？呢啲應該係出口裝嚟嘅，紅色嘅地氈呢啲啊，15蚊嘅。你就喺呢度買過一啲公仔啊，
今年又有啊，今年係馬年啊，馬喎仲有嗯，呢啲金色嘅，但係呢隻個樣似一隻豬咁嘅， 20到25咩顏色都有啊，白色㗎啦，下邊係牛嘅，仔嗰啲啊，仲有牛嘅喂，係啊，要買啲玩具俾小朋友開心下嘅。但係佢咁大個，佢仲玩唔玩呢啲啊？梗唔玩啦！你最細嗰個侄仔都唔玩啊，嗰個可能玩嘅，嗰個3歲係嘛？啱識講嘢，有一啲得意啊！呢個20咋？誒， 20到25，不過佢唔響喎，唔響嘅。靚㗎，天選之馬20到25，豬都好啊，係啊，肥啊嘛，肥肥潤潤，阿妹都唔嗌夠。幾好啊！你最細嗰個，但係你咁多個小朋友，唔係淨係買一個喎，個個都應該要有喎。唔係你咁多小朋友啊，佢係姑媽，我梗係知啦，姑媽。啲小朋友睇隻金馬20蚊，咁喺呢度亦都祝各位觀眾喺馬場大有斬獲啊！嚇，呢個係東莞出品嚟嘅，好喎、呢個又好喎、呢個又好喎，呢個又好喎、呢個女仔中意啦，係老闆娘好高興嘅，聽佢講嘢。阿老闆娘仲講啊，點解要買金色咧？因為接落嚟咧火年啊，火年咧就唔好嘅，要避一避佢平衡翻啊，所以咧就要買金色，係咪咧？我唔知嘅，佢話係咁嘅咁。有睇啱呢個，好啊，呢個仲幾好啊，係睇上去仲細緻啲手工，嗯。你個女啊已經有嗰個大灣雞就唔使啦，黑馬定咩？黑色唔好，我覺得嚇親啲細路，嚇死啲細路呱呱叫。咁啊，俾2隻佢哋自己揀咯。嗰啲就原色嘅，嗰個金色嘅可以啦，灰色係。再嚟，因為到農曆新年之前，車流量就梗係大㗎啦。呢度都唔例外，外邊已經喺度塞緊車。好耐未見過一德路塞車，真㗎。以前一德路塞車係一個黑點嚟㗎，咁啊而家咧就好咗好多。不過農曆新年之前都係會比較多車咯。與此同時，仲有外國人嚟買喎，嚇。當你喺嗰度萬寧買完之後咧，繼續往前行啊，前邊呢啲咧就會再傳統啲嘅。咁啊，如果過咗呢個位置，你仲買唔到嗰啲揮春咧，後邊仲有一個位置買得到，咁再買就買唔到㗎啦。哦，呢個都幾靚喎。青蛙幾米啦？仲有丁財兩旺，咁啊睇你個願望係咩咯？5福臨門最好㗎啦。想唱什麼啊？哦，呢個係放利是嘅。先啦，10蚊，10蚊，係啊。想唱會好搞笑。佢幫佢媽咪賣貨，不過我哋唔係唔貴啊，係唔合適嘅，因為唔使咁大個利是封，然之後裏邊淨係擺5蚊咁樣，好肉酸噶嘛，或者20蚊，所以咧其實佢賣咧只係賣緊10蚊一個嘅啫，啲靚啊！利是封仲咩嘢個咩？係啊，萬事如意，上邊仲有隻獅子。幾好睇啊！佢嗰啲刺繡啊，不過呢啲就機織嘅啫。呢度仲有好多冰箱貼，咁好多旅遊區咧買啲冰箱貼，其實好多都係喺度攞貨嘅。我哋上次喺澳門買嗰個就擺咗喺屋企個雪櫃上邊咯，貼住。市集一樣啊，到農曆新年之前冇問題嘅，咁樣做，全部都係啊，係啊，最平一平得嚟，仲要選擇多咯。咁啊，立體嗰啲揮春又有，貼個福字又有，後邊啊嗰啲幾靚。哇，後邊嗰個靚啊，嗰幾個福字立體嘅馬年大吉，今年用到嘅啫喎，有個馬喺上邊。嗰啲公仔係啊，幾靚嗰個馬。上次我哋揾人寫一個都20蚊啊。嗯。咁啊，呢啲係機打咯，嗰啲手寫有靈。冇錯，
發財，祝大家發財啦嚇，唔到幾錢咯，係啊，睇唔到幾錢。不過睇怕都係20蚊左右嘅啫。外邊嗰啲都仲滿足唔到你嘅話，咁啊要入裏邊啦。裏邊咧就大量地買，好多時候咧可能有啲小公司啊咁啊買下呢啲送俾客人都好靚嘅。要買賀年禮品就呢度，呢個區域全部都係賣揮春嘅，又或者燈籠咯。呢個誇張，咁大隻馬喎，藤織㗎，有姚明咁高啦，都應該。呢個燈籠咧，呢個燈籠有趣，28蚊啊特價，好精緻嘅。咁大個，但係佢應該着唔到燈㗎。着唔到燈嘅。當你過咗呢度，繼續往前行，如果時間合適咧，就可以去得到石室啊，聖心大教堂啊。不過而家呢個時間咧，佢哋已經係收咗工㗎啦。5點鐘就關門啦，謝客㗎啦。話時話都好耐未見過一德路咁旺咁多人啦。什麼？疫情之後咧，大家都好猶豫嘅。今年咧，大家都要好努力先至可以揾到食咯。唔會嚟買嘢，但係咧上嚟呢度睇下咧，呢條街就值得嚟啦。雖然佢冇佛山咧筷子路嗰度咁傳統。但係呢度咧就快靚正，咩意思咧？即係可以好快咁買齊你想買嘅嘢。燈籠啦，繼續行入去咧，有啲比較傳統嘅揮春啦。以前呢啲咁咧，嗰啲睇上好似手寫嗰種啊全部都有嘅。又或者財神啦，好多傳統屋企都會擺啲財神啊，擺足一年嘅係會。沙炮都有啊！沙炮唔知大家有冇玩過？細個我成日玩㗎嚇，我係好大膽嘅玩沙炮，我樣樣嘢都好怕死嘅細個，但係玩沙炮就例外咯。咁啊，琴日咧去佛山順德嗰個花市嘅時候咧，見到個小妹妹喺度玩，我細個玩沙炮咧，我係揸咗喺隻手度攣爆佢，勁唔勁咧？過咗賣揮春嘅時候，咁啊開始賣乾貨啦。乾貨啦，咁乾貨會有啲咩咧？而家係多啦。乾貨買咗咧就唔係淨係過年食嘅，一年4季都食得嘅。有圓肉啦，60蚊一斤，平時食都得。又或者一啲呢個合桃嚟嘅應該係，或者冬菇啦，蟲草花啦，咧就變成一個大集市咁樣，全部都係人啊！松子50蚊一斤，會唔會好熱氣嘅咧？呢度全部都係賣啲乾果，花生啊、開心果啊都有。檔咧佢嘅老闆咧係新疆人嚟嘅，所以佢賣嗰啲貨咧係新疆嚟嘅貨嚟嘅，大多數都咁嗰邊啲乾果係幾好嘅品質。好多口立濕賣。紅糖薑一包一包嘅，阿老細就喺裏邊包緊，嗰啲都好食嘅。仲有無花果啊，呢個係，又或者60蚊一斤咯。士多啤梨乾就55，有啲係40，甚至乎連提子啦同埋大連鮑魚都有，咁梗係乾㗎啦嚇。多咗好多賣乾貨糖果呢啲鋪頭，乾果啊，好似一幅牆咁啊！你中意食話梅呢度就實有啱你嘅啦。呢邊亦都係一罐一罐咁樣入住嘅。我就唔係好中意話梅嘅，但話梅其實幾好啊，食多啲。以前咧口立濕就係食話梅，有啲用甘草，有啲用嗰啲糖啊咁樣醃製。亦是如此啊！舊年我哋好似喺對面買嗰啲餅乾嘅，到農曆新年咧，以前嘅習俗係會食瓜子嘅紅瓜，呢啲係新年必食嘅。
唔知你哋有冇食過咧？以前咧就係咁樣㗎。住舊屋嗰陣啊，我講而家新屋阿媽唔俾嘅，就係咧食完嗰啲瓜子咧，佢有客人嚟探訪啦，食完瓜子串個門啦，咁咧嗰啲瓜子咧食完掉落地下，踩到佢咧成地都係嘅，有聲嘅，咁樣就好㗎啦，就叫做喜慶嗱。而家少咗，食瓜子嘅人亦都少咗。於面前呢度就係石室聖心大教堂。都好旺喎，即使係關咗門，都好多人嚟影相。咁其實你喺外邊企喺呢個位影相都可以好靚嘅。好多遊客嚟到呢度，嚟到廣州都係為咗嚟呢度睇啊。咁又未至於嘅，但係呢度一定會係遊客嘅其中一個景點咯。觀眾問我喺後台問可唔可以計劃一個4日3夜行程啊？咁其實咧，只要你問咧，我都會發俾你㗎。咁好多時候咧，都會包括石室聖心大教堂㗎。咁你可以同北京路一齊遊玩咯。咁因為兩個地方其實唔係離得太遠㗎啫。咁當然啦，要睇你體力啦。你體力係十分之好嘅話，又或者睇天氣咯。夏天可能會吃力啲嘅。咁但係冬天秋涼嘅時候，好似而家咁咧，就會舒服啲。與此同時，你仲可以付費啊，揾一個攝影師幫你影翻張靚相。攝影師就會幫你執嘅。佢帶晒嗰啲 iPad 喺身㗎。一影完咧，佢就可以執埋相。咁當然好似唔知20零30蚊㗎咋，但係佢就唔會幫你晒翻張相出嚟嘅。以前嗰啲係會㗎，打印張相。而家淨係俾個電子版本你嘅啫，已經足夠㗎啦嚇。大家要求唔係話十分之高，咁你係可以手機影都得㗎咯。手機影都好靚，而家手機嚟到而家咧，咁已經不能內進啦。正月初9係先至開放參觀啊！農曆29啊，到正月初8啊，都係暫停開放㗎。你只可以喺外邊睇啊。大家記住啦，超級多人，超級多人。遊客嚟到廣州遊玩咧，有幾個地方打卡一定要去，譬如話西湖路嘅大佛寺啦。咁另外咧就呢度都係其中一個打卡點嚟到影張靚相，咁再走都得。呢度仲有免費茶水供應添啊！勁啊，叫泰山巴，呢個唔重要啊，重要係咧佢賣嗰啲乾果啊，買滿150蚊就同你寄埋翻去啊！無論你喺邊度都可以寄，400蚊咧仲可以免費包郵添，全國任何地方都得咧。咁睇新聞啊，好多馬來西亞人咧嚟到中國內地遊玩咧，尤其廣州啦，咁去。因為佢會住酒店啊嘛，佢知道酒店地址之後咧，淘寶啊買咗嘢之後咧，就寄去酒店啊，酒店嗰個 reception 咧就要幫佢收貨啦。reception 都好奇怪，點解呢啲都要買嘅咧？後尾慢慢就知道啦嚇，原來我唔證實係咪啊？有冇馬來西亞觀眾可以告訴我嗰個短視頻講嘅係咪真嘅？就係如果你哋人肉帶翻你哋國家嘅時候咧，就可以免稅嘅。但係如果係通過淘寶入去咧，就要收100% 嘅稅，係唔係咁嘅咧？咁我覺得會係嘅。如果唔係貪過癮啊，你咁樣買翻去應該係嘅。所以咧，而家有好多人咧，馬來西亞人嚟到中國內地遊玩嘅時候咧，都係會買好多淘寶嘅嘢翻去。旺角行花街啊，呢度超級多人。咁我哋係會買少少嘅打算。喺疫情之後咧，會多咗一樣嘢咧，就係盤菜啊，我都買過㗎，對面都會有不少啊。不過嗰啲你哋應該帶唔翻去，好多乾果啊！今年呢度又係開始會見到有啲海味啦，呢啲係貴價海味啊，上面係嗰啲鮑參翅肚嗰啲啦嚇。
而家啲阿爸阿媽年紀大嘅，冇講阿爸阿媽，連我哋都係太鹹又唔得，太甜又唔得。但係你唔買啊，冇個意頭又唔好，開心果咯，開心果最好噶啦。個名又好聽係嘛？有50蚊一斤嘅啦，有啲就45，再買一個夏威夷果30蚊一斤。先頭我哋買咗個嗰個，有冇奶香味啊？有就得啦。呢隻奶香啲。而家咧買呢啲咧就要注意幾樣嘢啊。唔好咁鹹，唔好咁甜，咁啊又要有意頭。最終咧就要試過嗰啲唔好益，即係嗰啲有啲益味好怪嗰啲咧就唔食得㗎啦。咁我都買過其實，咁啊呢啲咧試過冇問題嚇。再買咗個開心果同埋夏威夷果。蒸雞好啊！呢啲係嘛？野生小花菇係55蚊，應該係講緊一斤啦，係嘛？花菇啊55蚊，好香啊！細細包啊一斤，係咁啊喺個騎樓下邊行嘅。野生嘅喎。至於佢仲喺度欣賞緊佢個花菇咯。比較靚啲啊！到而家咧，我哋又買得七七八八㗎啦，而家準備翻去啦。睇下喺路上仲見到有啲咩啱買，因為米啦，同埋一啲糖果啊嗰啲啊餅乾嗰啲，其實已經買咗㗎啦。咁啊就係嚟行下一德路睇下有咩啱嘅乾果咁解啫。因為上網買咧，就算係山姆咧，都怕佢係益嘅，咁佢要現場嚟試過先得咯。係啊。一德路咧，到6點鐘好多鋪頭就會收工㗎啦。佢係朝頭早又都唔會話好早開檔，但係咧即使去到而家1年中最忙嘅時間，即係6點鐘左右就會收工㗎啦。呢度仲有間堅記嘅，不過我哋唔喺度食啦，唔食呢啲，飲湯好過啦。嚟再買啲乾貝，155蚊係一斤。我哋嘅一斤咧，記住啦，係500克。咁有啲啊140，我哋買翻135嗰隻啦。呢隻好似仲香啲。仲香啲啊！咁隔離仲有好多大蝦啊，咁又隔離嗰邊啊蠔豉反而用得少啲，少過乾貝。老婆更正我啊，金蠔，冇錯，金色嘅。似乎後邊仲有臘腸賣添，38蚊。好多海參，有寫年份，有寫邊度出產，有寫幾大嘅。真係咁好嘅。咁啊，我哋啊買到七七八八啦，仲聽到前面嗰2位遊客睇怕佢原先都係計劃過嚟順便睇下嘅啫，但係就買到1袋2袋。依家佢哋就話不如揾個順豐快遞寄翻去算。係啊，順豐快遞係特別準時㗎。咁啊，接落嚟唔好講咁多啦，我哋都要去食晚飯啦。去前邊睇下海鮮街嗰度仲有冇位啦。不過佢哋個鋪咁細，好難講。去到睇下，對面仲有添。賣嗰啲餅乾嗰啲啊，都係年貨節咯。潮汕特產牛肉丸都有啊。近嘅地鐵站就係呢度啦 ，A 口，但係要行樓梯嘅。嗱，我哋經過一德路地鐵站咧，佢同海珠廣場地鐵站咧係同一條線嚟㗎。如果你唔想好似我哋咁行嘅，或者你想先喺一德路行咧，你就可以搭地鐵嚟到一德路呢度6號線，好好記嘅啫。呢度海珠中路前邊好多燈籠賣嘅，好多，係海珠南路啊！呢度已經係海珠南嘅啦。呢度開車係頭殼都痛啊！喺廣州開得到車嚟到一德路咁就合格㗎啦。好頭痛嘅呢啲。合格。啊！上次我哋去到東山，真係落錯一個內環口都。5塊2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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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5塊2包。呢度仲有碌柚葉賣添，嗰個咪仲有一啲水仙咯，切好㗎啦。紅色嘅銀柳啊，油啲菊花細細棵嘅，
遲少少咋，就已經係咁啊，唔食呢個㗎啦，已經決定咗，坐晒喺門口啊！呢度個海鮮街啊，菜館啊，我哋最中意嘅米芝蓮餐廳啊，平靚正，冇辦法啦嚇，下次請早。6點11分，咁啊5點鐘開工，咁啊冇位好正常㗎。接落嚟我哋往翻中山6路嗰方向行啦嚇，一路往前行咧就係海珠中路、海珠北路咁嘅，過咗去中山6路嗰邊，嗰度我熟啦，過去嗰邊食咧，嗰邊我而家諗到4、5、7間㗎啦嚇，行啦，食雲吞麵又得，食貴嘅又得，就係冇米芝蓮啫，麵都得。嗱呢間又好啊，粥品食唔食啊？呢間粥品咯，等我睇下咪呢間先。林記係啦，係嘛？冇記錯啦，呢間啊。有冇得飲茶嘅？冇飲茶嘅，淨係食粥。嗰方考慮，我哋都係決定翻去中山6路嗰邊食嚇。咁啊嗰邊我比較熟嘅，咁啊可能會飲茶啊，食啲點心咁樣咯，簡簡單單冇辦法。原本都想食米芝蓮嘅，可惜太多人。咁啊食小食店我哋碟頭飯啊，吞口啲。我係食粥粉麵飯啦。有豬雜湯飯，有豆腐飯，一個炒牛河，一個咖喱薯仔牛腩飯，同埋一個粥，仲有乜嘢？腸粉係腸粉，晚餐就送咗嚟啦，咖喱牛腩飯，咁啊佢有跟一個例湯嘅，25蚊呢個係，好似好靚喎，好多牛肉啫，我淨係見到。呢個咧就係艇仔粥。艇仔粥睇上去都幾靚喎，艇仔粥個價格實惠啊，10蚊咁大把。炒河粉呢個係19蚊，牛肉炒河粉。最後咧就係腸粉啦，我最中意嘅腸粉咧，呢個係牛肉腸粉啦，牛肉腸粉係11蚊嘅。仲有會問啦，兩個人叫咁多，就個女嗰啲都喺呢度㗎嚇。呢個最貴嘅25，呢個最貴25，呢個19，呢個11。呢個係10蚊嘅啫，個腸粥好似係。先食一腸粉先。艇仔粥冇錯，10蚊，好細嘅啲字。就係廣州路邊嗰啲小食店嚟㗎。咁啊呢度唔係西關喎，呢度係越秀喎，越秀區嗰啲路邊美食嚟嘅。嗰啲小食店啊，有少好似港式茶餐廳咁㗎。咁啊最緊要係咩咧？平靚正啊，快，喂同埋實有位咁解嘅啫。你話嗰啲食起身無與倫比就唔係嘅，最緊要平凡兩個字啊，對唔會話好靈精怪啊，同你以前食過嗰啲唔同味，唔會嘅。首先個腸粉咧就好滑嘅，然之後個豉油咧亦都唔會太，腸粉亦都唔會黏住個口。咁呢個咖喱牛腩飯我食唔食得㗎？食少少啦。打爆嘅。而家飯可能都差唔多。唔夠啦，可以再叫個餃子先。唔使餃子我覺得。但我哋平時食開嗰啲腸粉味，我認為咧腸粉咧，如果係會做得唔好咧，最容易咧就係嗰個米漿啊！你食起身米咧，嗰個腸粉皮咧。有啲怪味咁啊！呢個絕對唔會。好似咧，好滑咁啊！我早幾日咧睇到一個博主佢嚟自法國一個女仔嘅，咁啊佢男朋友咧同佢嚟廣州玩啊，咁啊帶佢去食腸粉。不過佢食係潮汕腸粉啊，同我哋啲廣府腸粉唔同。佢話好似食，佢未食之前咧，佢覺得點解好似張紙巾？想試下個湯，呢個例湯嚟嘅啫，冇乜特別就係例湯。試下呢個，呢個睇上去好似好平凡啫喎，但係都有鑊氣嘅喎。夠鑊氣。睇上去咧就好似初中啊，到華僑中學嗰陣咧，5蚊一袋嗰啲係一袋咧，我記住，嗰啲炒河粉咁嘅。但係呢啲嘢會更有鑊氣，係超有鑊氣。
仲好有趣啊！老闆係接受電話外賣落單嘅，咁個客人自己係攞嘅。係啊，唔知好似啱先嗰度冇位。係啱先嗰度雖好食，但係咧就已經越嚟越多遊客知啊！因為佢名真係好響。係啊，鬼咁多人咯、離譜。不過佢真係好嘅，好在呢度都唔差。行前兩步嘅好啦。同埋個炒牛河咧唔會太鹹啊，啲粉咧都係一條一條，同埋一樣都係會有少少燶嘅。呢啲麥鑊氣啦，佢又冇好多油啦，又唔會好鹹嗰啲，就係廣州人嘅口味啊，好清淡嘅。如果北方人食到，可能會覺得唔係好夠味嘅。我打算試一嚿個女嘅呢啲牛腩，夾嚿細嘅咧，有邊嚿係細嘅？每一嚿都好大，好牛啊，有牛味，就算入咗咖喱都，好食啊！呢個好，係真係好食。係，唔敢食到咁多，好食喎！打包俾佢。25蚊，仲有個例湯羹，幾好啊！接落嚟食埋個粥，嗰個艇仔粥嚟嘅，有魚片啦，有浮皮啦，呢個應該油炸鬼嚟嘅，有呢啲蛋皮啦、蛋絲啦嚇。我先過去391同中泰先嚇。同埋仲有呢個花生，我老細送埋單。係啊，阿老細親自送餐，我而家終於明啦，佢係咁㗎。因為附近咧可能好多長者，又或者係鋪頭嗰啲老闆行唔開食唔到飯啊，打電話過嚟，咁啊近近啲老細自己就會送餐過去，真係難得。你都買夠食夠啦，大家農曆新年仲會有啲咩餘慶節目啊？咁啊喺內地咧仲會打麻雀啦，不過我哋就唔打嘅，亦都唔會農曆新年嘅時候打麻雀，我都好耐未打過麻雀。仲會點啊？仲會去拜訪下親戚啦。咁啊以前咧就冇去得咁遠嘅，而家咧就會揸車周圍去下咁咯。因為農曆新年期間咧高速公路係免費㗎，咁啊我哋就會睇住唔塞車，咁咪近近地去行下咯。如果大家翻到嚟廣州，我覺得都必須要嚟一次一德路嘅。你未必係會有好多嘢要買，但係咧佢仲係保存得比較好嘅，但係又唔會話好冷清啊、冇人啊嗰種感覺嘅，冇可能係啊，車都開唔到啊。打定雞嘅。咁啊最近地鐵站就係一德路咯，前邊嗰個。咁至於酒店嘅話咧，呢邊其實就並不太多嘅嚇，你可以住翻去海珠廣場華夏啦，呢邊咧最主要係一啲批發嘅鋪頭啊，咁所以酒店其實並不多嘅。咁啊，如果仲有嘅話，你可以行翻去後邊近人民路嗰個方向，前邊一路往前行，去住嗰幾間接近100年嘅酒店啦，咩愛群大廈嗰啲咧，呢邊咧就仲喺度排緊隊，實在誇張啊！啱啱食飽飽埋單啦。依家咧，莫講話依家係農曆新年期間，好多人會過嚟呢度買年貨，順便食嘢。即使平時咧，如果搞到咁晏，其實都係會冇位㗎。好火爆，好火！咁我哋先頭食嗰間以外咧，仲有先頭嗰個食粥都係唔錯嘅。呢至於其他嗰啲咧，就未食過啦。呢度仲有個茶餐廳添，又或者牛腩粉。邊繼續往前行咧，就已經係一德路地鐵站㗎啦。我哋應該6號線轉翻去都得嘅。呢隻俾我。有冇話咧？仲有一個嶺南第一，嗰個睇唔到咩字？第一鍋食咩嘅咧？好多發快遞嘅地方，呢啲係寄外國嘅。對面就係一德路，先頭我哋經過嗰幾個賣揮春啊嗰啲地方咧，
呢啲就可以感受到越秀老城區嗰啲味道。坐喺路邊食咁好開心，食個豬腳飯咁都幾好啊！豬腳飯好多潮汕人咁啊，呢邊應該都可以。燒鵝㗎，燒臘呢度呢度都可以啊！蒜頭早知嚟呢度啦，唔係嗰度唔好。呢啲咧就都係腸粉同埋蒸飯，未行過呢條巷啊！行下啦，我都未行過。呢個叫新橋市，呢個叫太和里，哇，黑麻麻嘅。咁喺左手邊就係玩具城啊，國際玩具城啊，好勁啊個名。前邊有賣水果嘅，仲有賣蔗嘅添，好多人喺度發咗財啊！呢啲咪係啊，呢啲咪馬路咯，跑馬噶嘛，唔係快活谷嗰啲馬喎，路燈都唔光㗎，哇！呢個方向過去係我都唔知咩，前邊呢條叫咩路？睇到係天成路，係啊，天成路，即係平時好少行賣紙嗰條街啊，係啊，紙行路啊，一路行過去就係、秀老城區就係咁黑麻麻。其中一個最大原因咧，就係因為啲樹比較茂密嘅啫，上邊都係有路燈嘅。咁同埋啲鋪啊，因為人哋收晒工啊，所以咧條路就唔係好光。成條都係做膠袋㗎啦。係啊，做膠袋嘅天成路，所以印刷同埋主要係印刷。係啊。所以你唔係話廣州成個批發市場？係啊，批發市場。大型批發市場。左邊呢度係賣玩具嘅咯，玩具隔離啊好多賣袋嘅。呢度入去就賣玩具，不過收晒工啫嘛。係啊，好多潮汕人。潮汕嗰邊咧好多係做一啲玩具啊。係玩具。潮汕美食特別多，呢度又有沙茶肉果，果即係果條咁解啦。呢度都賣埋乾貨，咁都係以玩具為主嘅。呢個係快遞哥哥嚟嘅，哇，開得幾快！而家仲喺度賣緊喎，應該係賣埋啲貨尾佢咧。小朋友最開心，乖咗一年就等依家嘅啫。細路咧到農曆新年時間都係好開心嘅，咁啊亦都喺呢度咧同大家拜個早年啊嚇，咁啊嚟到通常咧每一年咧我哋嚟到一德路呢一集咧都意味住就係一系列嘅農曆新年影片咧會呈現俾大家㗎啦，下集見，拜拜。